歡迎收睇，歡迎收睇阿 T 嘅單人生存實況。我係 RBI 嘅阿 T，真係好耐都冇講過 RBI 嘅阿 T 咁，可能好多人都唔記得咗係 RBI 嘅成員。我今集終於可以講翻。咁呢，我就喺呢間屋附近種啲樹。咁係一個紅石化龍田入面嗰啲植物都未完全生長，但係啱啱收成個紅蘿蔔，呢塊紅蘿蔔田。咁呢，我哋今日呢就做一樣好特別嘅事，就係揾中介。咁呢，點解要揾中介？就係因為呢，即係就快都完結嘅個系列，但係我今日就唔會入中介，我只係想去中介入面嗰啲圖書館度掘下圖書啫。咁我哋今日去揾啦，但係我哋唔知揾幾耐。呢邊跌落嚟啊！第一個啊，咁呢，好多人都知道中介遺跡呢就係掟粒中介珍珠，然後呢，咁佢就會飄啦。咁當佢去到中介遺跡嗰個上面嗰陣呢，就會見佢就會跌翻落嚟，沉咗落地下面。我哋睇下坐標先，犯咗好大嘅錯添，唔記得抄翻5347335。呢度即係沙漠遺跡直行，唔係喺海嗰度。我唔想喺海嗰度啊。其實咁中介遺跡有機會喺海底下面。咦？呢邊啊？喺呢邊喎，咩事？即係出海，我哋要嗰邊坐船，有啲力啊！好叻喎！我呢個島真係細，因為又得可以行路代步。喺邊啊？我個船呢？我隻船呢？嘿，我隻船唔見咗啊！過咗去先講。嗰邊咯，我哋記得係。我哋跑遠啲，跑咗300幾格。點解掉咗2粒嘅？喂！俾仙人掌食咗。咁快已經食咗1粒啦，俾人。乜沙漠都會落雨嘅？聰明。
係咪仲喺度？我唔想落雨喎。掘走個仙人掌。以後呢邊啊？呢邊？啱啱行嘅喎。啊！以後去呢度。咩衰啊？即係呢度啦。即係呢度啦。咦？去咗邊啊？即係呢度地下啦。喺呢度。哇！好快揾到喎，我以為要好耐添。咁係啦，咁掘中介遺跡嘅方法就係好似樓梯形咁掘落去。估唔到咁快揾到，我真係，哎呀，黐線添。呢度應該呢度掘。有冇火把？有。應該係附近嘅啫，應該掘到落去應該都係附近嘅。之前睇到，希望喺附近，因為真係唔一去，即係有時有啲北咧。不過 Minecraft 即係個中介珍珠掉得喺呢度，應該都差唔多。嗱，到啦！哇！終於做咗 RBI 入面第一個實況主去堅持去到中介。超恐怖！哇！寫低個嘢先。94523，我終於揾到呢度。你掘咗道門。點解爛晒嘅？我想問，今集想揾圖書館多啲。有陣點解冇怪嘅？咦，和平嚟㗎。即係盡量唔好遇到蠢魚咯。呢個冇嘢。行咗上面先。係喎，話時話咧，有啲搞笑事話俾觀眾聽。就係咧，第一次咧，我見過中介遺跡即係睇到中介遺跡。第一次睇到中介遺跡，我喺呢個舊礦場側邊見到，所以就以為佢係好恐怖，係以為呢個村民宿舍。唔知點解以為係村民宿舍咯，就呢個就有待你哋去。睇下。其實我冇知點解，因為可能有啲門呢，中介村民遺跡，因為可能有啲門喺度，就以為係村民遺跡。有把鐵劍。你俾咗把鐵劍俾我。有蘋果唔要咩？可能呢啲呢個要啦，佢係呢把鐵劍。